晨，佢接下佢哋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咁上個禮拜咧就分享咗初學嘅朋友可以點樣學同埋練日文啦。咁今個禮拜咧就想分享咧俾一啲高級班嘅同學仔嘅，咁啊大概係 N2 程度以上嘅朋友咧係適用嘅。咁以下嘅方法咧係黑貓自己經驗嘅整合嚟嘅。咁無論係初班啦或者係高班都好啦，咁係我都實質試過，我覺得呢個好似比較 work，咁我先至分享俾大家嘅。咁我試過好多唔係好 work 嘅方法咧，就呢度唔講俾大家聽啦。係咁啊，大家可以試下，亦都可能咧黑貓分享嘅方法未必適合你嘅，不過就可以參考一下，睇下有冇揾到一個啱你嘅方法啦。係啦，咁咧各位讀完呢一個 JLPT N2 或者 N1 嘅朋友咧，應該同黑貓咧都有一樣嘅問題㗎啦。就係讀完之後咧，都好似唔識日文咁樣嘅。咁啊，如果想繼續學好啲日文嘅朋友咧，咁有啲咩可以做咧？咁啊，第一個建議咧，黑貓就係咧推薦大家去學呢一個商業日文嘅。咁你話啊，黑貓我唔諗住去日本公司做喎咁樣。咁但係因為你想學日文嘛，keep 住進步啊嘛。咁我覺得咧學商業日文咧係一個幾好嘅目標嚟嘅。因為學語言最重要有目標咧，咁你就知道個過程要做啲乜嘢嘛。咁商業日文入邊咧有好多敬語咧係非常之複雜同埋難嘅。咁我覺得咧學嘅過程都幾痛苦嘅，尤其是你唔係諗住去日本公司打工嘅話，其實學嚟好似冇用咁樣嘅。同埋咧好翹口嘅，佢哋嗰啲商業用語嘅敬語咧係非常之翹口嘅。咁黑貓都花費咗好一段時間去學同埋去練習嗰個速度。咁咧開頭係完全棘晒嘅，即係咁樣完全乜都講唔到嘅。咁但係咧後尾練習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發覺好自然好順咧，就講咗句敬語出嚟嘅。咁呢個都非常之開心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咧，黑貓都推薦俾大家去學呢一個商業日文嘅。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去考呢一個 BJT 嘅考試嘅。咁可以 test 下自己咧，究竟屬於咩程度啦。咁BJT 個考試咧，暫時黑貓未去考，因為其實佢幾時去嗰個市場都得嘅，你去報名跟住上去，跟住就喺部電腦度報就得㗎啦咁樣。咁根據你嘅 range 睇下你到底係攞 J+ 定係 J 定係再低 grade 啲啦咁樣。係啦，咁黑貓咧嗰時仲未有呢個空閒去考啊，因為又想攞高分啲先去㗎嘛。係啦，咁但係有做過一啲練習咧，做過嗰啲叫試卷模擬試題咧，其實佢唔係好難嘅，我覺得佢比起呢一個 JLPT 嘅 N1 咧，甚至乎係簡單啲嘅。不過好多時即係你冇做過日本公司咧，可能有啲禮儀你會唔識，同埋幾時要講嗰句説話你會唔識啦。咁所以呢度咧，除咗大家去做呢一個試題去練習商業日語之外咧，亦都可以係睇多啲日劇，係一啲可能職場嘅日劇啊。咁去睇下佢哋嗰個文化係點啦，同埋佢哋會講啲咩説話啦。咁潛移默化之下咧，咁我覺得再去考 BJT 咧就容易啲嘅，係啦。但係你話實質上面嗰個體感咧，其實佢係簡單過 N1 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可以推薦俾大家去考呢個 BJT。咁另外咧，啱啱講過咧，大家可以去學呢一個商務日語噶嘛。除咗學呢個商務日語之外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去到高 level 嘅時候咧，你可以試下直接去考一啲日本嘅證書去學嘢咧，咁都係一個唔錯練習日文嘅方法嚟嘅。譬如你去考最多人去學嘅簿記咁樣咧，咁咧入邊你會遇到超級多嘅生字係冇見過嘅，係啦，咁亦都非常之痛苦嘅開頭。但係咧，你喺學嘅過程入邊咧，因為你用日文去學一個技術。咁變咗咧，你又逼自己去用日文咧，咁係一個唔錯嘅日文練習嚟嘅，即係你可以令到自己日文不斷進步啦，之餘咧亦都可以學多一個技術嘅。日本咧有好多唔同嘅證書可以考嘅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 search 下有冇你有興趣嘅，然後咧你就可以試下走去學嘅。你可以試下自學，又或者報一啲日本嘅短期嘅 course。然之後咧，再去學呢一個技術咧，咁就變咗可以學日文同埋學技術兩得啦。然後咧第二個我覺得咧就係初班嘅朋友唔推薦去做，但係高班嘅朋友咧就非常之推薦嘅，就係睇呢一個新聞啦、小説嘅。
咁因為初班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夾硬去睇小説咧，你都係唔明嘅。咁所以咧就唔好增加自己嘅壓力，係啦。咁但係高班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大家咧睇呢一個小説咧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揾呢一個中意嘅作家嘅小説去睇下啦，係啦。咁又或者你話冇特登想睇長篇小説喎，咁我覺得睇呢一個日本新聞都幾好嘅。譬如大家可以用 NHK News 啦，或者你想再好啲嘅，因為佢有好多教學嘅輔助咧，可以去睇呢個 Easy Japanese 咧。咁啊，每日睇下日本發生啲咩事啦，然後睇下佢哋日常生活會用到啲咩嘅單字咧，咁我都覺得係唔錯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當中咧，你透過呢一個新聞咧，亦都會見到好多比較深嘅文法嘅。咁啊，可以喺呢一個閱讀文章嘅過程入邊咧，學多啲唔同嘅單字同埋文法嘅。咁所以高班嘅同學咧，我就推薦大家可以睇呢個小説同埋新聞啦。然後咧第三個同初班一樣咧，香港都係推薦大家睇呢一個嘅日劇嘅，因為日劇咧實在係非常之好嘅。除咗佢冇咁悶之外啦，即係比起平時嘅教科書之外，咁啊佢比較生活啦，咁大家可以透過睇日劇咧，睇到佢哋平時啲日本人咧係點樣去溝通啦，點樣去生活啦，佢哋嘅文化係點樣啦，同埋最重要咧係究竟咧日常入邊咧會用到啲咩嘅句子同埋單字嘅。咁你話可唔可以淨係睇啊？咁樣我覺得都冇問題嘅，係啦，你可以淨係去睇，淨係去聽啦，就唔一定咧。好似好多人會推薦你要 pause，跟住抄嗰句子，跟住再去搜查。去查字典咁樣，咁啊呢啲對蝦貓嚟講咧就太大壓力啦。咁我自己就比較懶嘅，係啦。咁總之我就不斷睇啦，但係我會 keep 住每一日都睇嘅。咁咧就令到自己每一日咧都會接觸呢一個日文嘅，係啦。咁除咗日劇咧，因為日劇可能有時有中文字幕啦，咁啊大家可以睇下你嘅 YouTube 嘅日本人嘅 channel 啦。咁啊佢哋因為多數都冇字幕或者有字幕咧，都係日文嚟㗎嘛。咁亦都係非常之好嘅訓練嚟嘅，咁亦都比較日常生活啲啦。因為大家知道，如果大家學 JLPT 嘅時候咧，好多時係學一啲考試嘅單字啦或者文法，咁生活上突然間就會啞咗，就會唔識講，咁變咗咧一定要靠咧睇多啲佢哋嘅日劇咧去接觸呢啲日常嘅用語嘅。然後第四個方法咧就係初班嘅朋友唔推薦做，但係高班嘅朋友咧就推薦做啦，就係聽歌啦。咁啊聽歌之餘咧可以做呢一個翻譯嘅，因為大家好多讀到 JLPT N2 N1 嘅朋友都一定有呢個問題㗎啦，我諗。咁咧就係會唔識寫，或者係唔識得點樣翻譯得好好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係去翻譯一啲歌詞咧，係一個唔錯嘅練習嚟嘅，可以嘗試下俾自己個腦運轉中轉日係得唔得嘅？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又或者咧，你可以做呢一個寫作嘅，咁可能你寫日記啦，咁試下用一啲好簡單嘅文型都得嘅，即係你唔使一嚟就要用晒 N1 嘅文型去寫一篇文，而係咧即係試下寫日記好簡單，譬如寫一篇自我介紹啊，或者寫一篇關於貓貓狗狗啊。咁然後就去用一啲超簡單嘅文型咧，我覺得都可以嘅。咁啊，純粹係訓練翻咧自己可以識得寫，識得由中轉日咁樣。咁啊，呢一個練習咧就比較痛苦嘅，但係我覺得咧，如果用歌咧或者係簡短嘅文章寫作咧，已經係算比較簡單嘅訓練寫作嘅方法嚟㗎。咁啊，呢度推薦俾大家。然後最後第五個嘅練習咧就係課講嘅，因為頭先我哋有聽啦，有睇啦，有寫啦，咁但係講嘅練習好似冇喎。咁咧第五個嘅方法咧就係分享關於講嘅啦，就係做呢個 shadowing 啊，影子練習法。咁大家可以咧係買一本書，或者你唔買書都得嘅，你可以開 NHK 嘅 news 啦，咁然後就播佢。會讀晒成篇文章出嚟㗎嘛，咁你就跟住佢讀，不斷跟住佢讀，係啦。又或者咧，你可以開一套日劇，然後就咁呢度就要 pause 啦，即係可能佢講完之後咧，你就跟住佢讀，係，跟住可能 pause，跟住又自己讀，跟住又 play 啦，跟住就跟住佢讀，跟住又 pause，跟住又讀一次，咁樣嘅 shadowing 啦。咁咧呢個非常之推薦大家嘅，因為咧。你咁樣講出嚟咧，你先至會嗰個語感似佢哋日本人咯，係啦，咁你嘅日文先會好聽嘅，係啦，咁當然你話咧，可能我講日文嘅時候都仲係會有香港人嘅口音啦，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咧係嗰個翹口嗰個程度啊，即係大家如果學到咁
咁上下就會明白，有時啲日文咪好翹口嘅。咁但係當你做得多 shadowing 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不知不覺間咧，所有句子好順嘅，就算去到嗰啲好長嘅句子嘅時候，你都會好順嘅。咁但係開頭你會覺得好難嘅咁樣，咁大家可以去揾一啲 shadowing 嘅書咧，可能就比較容易過係跟日劇嘅。咁大家可以去書局揾下有冇啲係初班或者高班嘅 shadowing 書，咁嗰度就唔特登介紹啦。咁咧大家可以跟住佢讀啦，咁讀之餘咧，你可以練到你嘅語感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學到一啲日常生活嘅句子嘅，呢個非常之推薦。係啦，咁究竟咧高班嘅朋友咧係點樣背單字咧？因為黑貓讀到而家咧，即係學日文學咗咁多年咧，都係會有呢個問題嘅，即係唔識嘅單字永遠都係有嘅。咁不過除咗日文之外，其實廣東話都係嘅，唔知大家係咪同我一樣咧？即有時咧，你連嗰樣嘢句廣東話你都唔知係咩嘅。咁我覺得日文其實都一樣嘅，咁所以就大家唔使俾壓力自己啦，就知就慢慢記啦。譬如最深刻係咧，大家學 N1 單字嘅時候咧，完全係記唔到嘅，完全係唔知點樣可以記到，同埋記完之後咧都係好似冇乜用咁樣嘅。咁係啦，所以 N1 嘅單字咧，其實係完全唔記得嘅。但係咧，你話日常生活不斷用到嗰啲單字咧，咁講多幾次，可能錯啦，跟住又講啦，跟住又錯啦，跟住但係講多3、4、5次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記得咗嗰個單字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單字呢方面咧，我就比較推薦唔好死記嘅，就係不斷用嗰個字，係啦，然後不斷喺唔同嘅渠道睇，唔同嘅渠道講嗰個字咧，咁不知不覺間咧就會越嚟越多嘅生字嘅，係啦，咁亦都可能有啲人好叻嘅，可以死記得好好嘅，咁但係黑貓就唔係呢個方法咧，就唔係好適合我嘅。又或者咧，大家有啲咩可以背單字嘅方法啊，可以學單字嘅方法咧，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分享下。因為咧單字真係一個好痛苦嘅練習嚟嘅。係啦，咁但係你話黑貓而家喺日本生活咧，會唔會啲單字唔夠用咧？咁又唔會嘅，因為好多時可能用嚟用去都係嗰個啦。咁跟住同埋你見到嗰樣嘢，跟住見到嗰個字，見到佢1次，見到佢2次啊。譬如你見到個生菜，你見到佢2次、3次、4次之後，你就會識咗個生菜㗎啦。咁譬如可以有呢啲方法啦，係啦。咁又或者其他朋友仔有啲咩方法？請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等我可以再背多啲生字嘅。咁咧，以上咧就係今日黑貓要分享嘅5個可以俾大家高班朋友仔練習日文嘅方法啦。咁當然啦，你最後如果係有金錢上可以支持到嘅話咧，咁最好就梗係揾老師練習啦。可能揾一個日本嘅老師同你每個禮拜練習繪畫啦，又或者你識到日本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叫佢每個禮拜同你練習嘅。不過呢一度咧就係如果老師同朋友咧，我覺得係有分別嘅，即係老師咧就可以幫你執你嘅錯處。但係朋友有時咧，佢聽得明咧，佢就算嘅，佢就好少會幫你執嘅。咁所以呢度大家衡量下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方法學日文推薦俾高班嘅朋友咧，都可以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咁如果你中意我今日嘅影片，記得幫我訂閱、同埋分享出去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加またね，拜拜。